阿 Lily，我想問啦，頭先阿標講到即係嗰啲頭油啊等等，其實呢個係咪即係令到啲頭髮生唔到或者吸收唔到一啲營養最主要嘅障礙嚟嘅咧？呢個肯定噶啦，因為佢嘅皮脂腺咧，即係嗰個油咧係即係唔係正常嘅分泌嚟嘅，但係又未去到話即係滋日嘅，即係佢嘅頭髮咧就即係個髮根嘅數量喺度嘅。但係咧就比較有啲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即係所有嘅頭油咧就咁大量嘅附屬喺個髮根度咧，就形成咗負荷嘅。咁啊，你哋嘅頭髮咧吸收嘅咧係肯定好微弱嘅，同埋啲頭髮咧髮質係偏黃嘅，係啦，即係唔夠力冇力嘅。咁啊咧，佢嘅頭髮就好易事搞嘅啫。咁啊，即係將啲頭油咧即係平衡翻，將流失嘅頭油嘅營養咧就補充翻俾個毛囊吸收。咁啊，頭髮咧就髮根就開始強勁噶啦。咁啊咧喺呢個時候咧，頭髮亦都會慢慢燥翻同埋黑翻嘅。咁啊，頭髮黑翻嘅話，好似佢話佢特拎向上望一望，嘅頭髮冇咁光啦。佢問我呢個問題嘅，幫你影相光圈都唔使收得咁細嘅。係啊，佢自己同我講嘅，做下我唔知就係幾時啦。咁佢同我講嘅，喂呢條佢話以前咧我大拎咧我就會即係有個頂咧係有塊鏡嘅，佢話望一望而家冇咁反光啦。咁樣同我講，佢話咧咩原因咁樣問我，跟住我同佢講我話咧就係咧，因為你嘅之前咧即係頭油咧分泌即係太多啦，即係你髮根負荷即係太重啦，咁啊咧頭髮咧係即係變塌塌咁樣打埋一邊嘅。咁啊如果你嘅髮根嘅數量咧即係喺度嘅話，而變塌塌耷落嚟咧，就變咗嗰個即係個人啊個頭髮咧係唔夠精神嘅，係啦。咁啊喺呢個時候咧個頭皮咧就即係一條一條，即係好似我哋未落雨咁啊！你成個頭走入嚟，好似落咗雨咁樣嘅。咁啊反晒光，啱啱好個鏡咧又反光，兩個對住反光咯。咁我同佢講，咁我而家同你收咗油啦，咁啊頭髮咧全部嘟起啦，咁啊頭皮咧亦都遮蓋咗啦。咁啊係咪靚咗好多咧？咁啊同佢講，咁啊嗰陣時咧佢即係譬如話佢稀疏嗰啲位置咧，就頭髮亦都粗翻好多嘅。咁啊佢咧就即係成日問我啲問題，就即係好古怪嘅。咁啊，譬如有時咧，佢又問我喂，Lily，佢話咧呢個頭髮咧就好似即係好似佢話就好似即係好似啲土地啊，同埋即係啲草咁嘅樣嘅。佢係咪要時不時即係施下肥啊，鬆下鬆土啊，咁啊先至會即係生得好咧？我話呢個梗係啦，係嘛？其實就係即係因為有營養，咁你又會自然生，或者即係同種菜種植物一樣，要悉心照顧。嗱，我想問多條問題：如果阿標冇呢個緣分幫阿二邦影相，二邦又冇呢個機會介紹佢俾你認識，其實阿標嘅情況咧，會唔會更加嚴重？或者我想問就係，我相信聽下收音機嘅朋友都同阿標嘅情況一樣。有冇個黃金嘅治療時期過咗咧，就手尾好長啊，比較難復原翻。如果你嘅頭油咧分泌咧係即係亂嘅話咧，去到脂一成嘅，就係一種病態噶啦。係啊，就真係即係佢形成咗脂嘅咧，就一定咧有人脂嘅真菌嚟嘅，即係我哋所謂嘅頭沫，即係匿藏喺個髮根度嘅。咁啊，而呢個菌咧就你係眼見唔到嘅，係我哋嘅頭髮嘅即係髮根下邊咧，即係個治療時間咧會即係會長好多咯。第一，如果去到咁樣嘅情況下咧，你諗下你嘅頭髮仲可以有幾靚啊？肯定即係一粒咧就連根拔起嘅，即係一粒就係已經少咗嘅毛囊。有個即係空咗一個窿，係啦，咁啊慢慢，如果你想話喺第一時間你肯定要即係將嗰個裏邊啲菌殺死啦，疏通毛囊啦，同埋咧你嘅即係我哋有需要引導落去啦，令到你嘅毛球咧先至有反應，製造即係個毛囊出嚟嘅。